大家好，我係謝挺 Chloe Sun，福勒神學院嘅舊約教授，中華研究中心副主任。Macarius 福勒之聲第四季嘅 podcast 將針對華人學者同埋牧師最近出版嘅新書，包括新約、新舊約同埋神學方面嘅研究。我會同佢哋傾下寫作嘅過程、喜樂、掙扎同埋選寫呢啲書背後嘅故事。歡迎大家收聽。咁今日我哋好開心請到葉漢浩博士 Alex Ip 喺我哋當中。Hello，大家好，好開心啊，有機會同大家分享。等我簡單介紹下葉博士，我可唔可以叫你 Alex 啊係，可以，好歡迎。？OK，Alex 係現任香港中文大學崇基學院神學院嘅副教授，亦都係關懷貧窮學校創校校長。佢亦都係工業福音團契前總幹事同埋 Mosaic Project 嘅創辦人。喺牛津大學同埋劍橋大學訪問學者，佢嘅研究興趣包括羅馬帝國經濟同埋保羅書信。咁佢學術嘅著作包括《A Social Rhetorical Interpretation of the Letter to Philemon in Light of the New Institutional Economics》，Mosaic 2017年，同埋《Engaging New Institutional Economics and New Testament Studies》。咁今日我哋重點就係講呢一本書。咁佢亦都係有好多嘅中文著作，包括《黑暗中活出美善》。咁呢本書我都讀過，我強力推薦啦。看見鄰舍，看見使命，腓立比書，僕人榮光，受苦喜樂，放下標籤，重建愛嘅關係等等。咁佢自己都有個 website 嘅，大家可以喺個 podcast 嘅介紹佢嘅部分可以揾到。Alex 好開心啊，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好榮幸同埋好開心啊，因為睇謝霆老師嘅書都好多年，係啊，即係喺未入神學院之前，我已經即係好受激勵嚇，即係謝霆老師嘅書，包括我同我太太都係你嘅書迷嚇，即係好用心，好有即係分量，亦都係最重要係 touch 到人嘅 heart，我覺得係。所以今日其實係帶住一個好 mix 嘅心情，又係被訪問，但係其實亦都係小書迷嘅角色。OK，係。唉，多謝你嘅鼓勵啦。一方面當然好感激你嘅鼓勵，另一方面都覺得哇，我咁老啦咩已經？唔係，你係早出道啫。咁啊係，即係信主之後就出道啦，所以都感恩，即係有多啲係係時間可以侍奉主。咁其係。實我都好好奇啦，即係不如你簡單介紹下自己嘅召命啊，即係你嘅 calling。我諗由我以前我係由即係讀經濟出身嘅嚇，我本科啦，我第一個 master 都係即係經濟啦，亦都教咗10幾年經濟。咁其實喺嗰段時間裏邊，由一個真係好相信現代經濟學，覺得自由，即係當時為自由社、自由經濟裏邊所講嗰套自由，就係好似人類救星咁樣，到我面對世界與以至到我喺中學裏面教好多嘅學生面對一啲好生命嘅問題嘅時候，都衝擊我去問究竟呢個世界或者我面對嘅社會嘅困局，究竟點樣去 comprehend 去回應嚇？咁呢一個大概可以即係俾大家呈現到點解我未來嘅研究或者我嘅侍奉會咁強調貧窮啊、經濟嘅向度，因為經濟係我嘅即係激勵我去問神學問題嘅一個起始點嚇。究竟我作為一個唔能夠逃避任何世界都有一個經濟模式同時存在嘅時空嘅裏邊嘅時候，究竟上有咩意義呢？嚇，我哋又真係活在當中噶嘛嚇，無論聖經嘅時代到我哋今日嘅時代裏邊，亦都充滿咗唔同嘅價值，係好似係真理，但係喺聖經裏邊又好似又唔係嘅喎嚇，即係例如競爭係咪必然嘅呢？聖經唔係咁教我哋嘅喎嚇。咁我哋又唔能夠避免競爭嘅喎，咁但係我哋點樣去 comprehend 呢一種嘅狀態咧？聖經有冇講嘢嘅咧？咁呢個一定程度上可以係我初期即係由教中學點解要去讀神學嘅一個好大嘅推動力嚟嘅咁去到嗯我讀神學嘅過程裏邊，神俾我好多經歷去接觸貧窮人啦呢啲經歷好多時候都係。我講道嘅時候好中意咁講，即係一啲流冷汗嘅經歷嚟嘅，就唔係話我突然間有啲好高言大志，覺得我要去做咩侍奉，而係反而當我接觸真實嘅故事嘅時候，發現自己裏邊係好多不足。我嗰套現代嘅所謂經濟學理論，原來係好多時候係與人嘅真實故事嘅隔離嘅即係separation。我講緊嘅係嚇。
咁所以由嗰度開始，我諗神係真係用呢啲嘅故事去推動我要去進入即係現實嘅世界，唔係淨係單單去思想嚇，或者係咁呢一樣嘢，我諗係喺我係 path 咗我一個幾好嘅歷程去做，既要做研究，亦都要去做實踐咯嚇。嗯，咁所以係。過去一段時間都兩邊都有去繼續去做嘅嚇咁樣。嗯哼，你對經濟有興趣，其實頭先聽你講咧，就係經濟同嗰個貧窮係有關係嘅。不如嗯嗯嗯，講多啲啦，即係點解經濟同貧窮係有關係咧？係其實經濟喺我哋一般嘅用法嘅裏邊，好多時候我哋可能好快諗到就係錢啦，係嘛？即係或者係同市場有關嘅嘢啦。但係當我哋再進入另一個層次，就係其實經濟係特別係我研究嘅嗰個角度咧，好強調嘅就係其實社會裏面充斥住唔同嘅制度啊。呢啲嘅制度咧，其實貧窮就好有關係。如果從邊個定嘅咧嚇，甚至更重要同聖經嘅接軌性就係、點解呢一啲嘅即係制度會被覺得合理咧？嚇，無論喺聖經嘅時代或者係現代嘅裏邊，慢慢人係好似接受咗，例如喺聖經嘅時代，奴隸好似好合理嘅喎嚇，或者我哋而家嘅貧窮，喺自由市場裏邊，大部分人你問可能話我哋好自由競爭嘅喎，你窮係因為你唔夠努力咯嚇，咁所以。點解我會對經濟同貧窮有一個關係咧？特別係從信仰嘅角度，就係開始去問呢啲背後我哋咁容易覺得合理嘅價值喺邊度嚟嘅咧？而我哋以為合理嘅諗法同聖經嘅教育有冇張力嘅咧？嗯甚至我哋即係我自己會嘗試去問聖經有冇回應到呢一啲嘅層面嘅咧？嚇，咁呢個就係我自己一路去嘗試去即係去尋索嘅一啲嘅問題。嗯，呀，我覺得好發人深省嘅呢啲問題，其實唔係咁多人會諗到咯，即係經濟啊同聖經嗰個關係，同埋你的確係有實踐即係同啲貧窮嘅人傾偈啊咁樣樣，我覺得咁樣嘅組合好難得啊！即係你嘅係係經歷同埋係係。你嘅照明。咁或者簡單分享你點解會去咗崇基讀神學？點解係呢一間學院？係，應該係崇基就真係引領嘅，因為我教緊書嘅時候，我首先喺崇基神學院就讀咗一個 part time 嘅 master，所以呢一個 part time 嘅 master 比原來神學可以咁樣問問題嘅，未必一定係我原本以為嘅咁樣去了解信仰嘅啊，即係我諗喺我讀 part time 嘅時候，開闊咗我一個好重要嘅視覺。去認識啦，咁我其實輾轉有去過其他神學院去讀過另一啲 program 嘅嚇，但係最終即係我諗神都係一路去開路俾我去翻去崇基裏邊繼續讀我MDiv 啦嚇，而喺 MDiv 裏邊我遇到好多個老師好 encourage 我去將生命嘅故事，即係我讀經濟嗰個故事過前半生嘅嗰啲經歷嗰啲學養同信仰結合嘅。咁我覺得好特別嘅呢件事係，因為我有啲機會喺其他神學院讀嘅時候，就似乎嗰個冇咁大嘅 encouragement 去叫我 integrate 呢啲好似好唔同嘅嘢，成為咗一個嚇。咁亦都俾我老師去鼓勵，不如你去繼續去諗下讀博士啦。咁我就嘗試將好似風馬牛不相及嘅經濟理論去寫咗一個 proposal。咁而家睇翻都困難嘅，但係又好感恩當時嘅老師其實係好開放地去鼓勵我繼續去做落去嚇。咁感恩就係攞到一個博士研究嘅學位，即係嗰四年係好多上帝嘅恩典啦嚇。其中有一年去咗耶魯大學。做交流，咁認識咗當時一個我覺得係好好嘅 mentor 嚇，即係佢係新約一個好出名嘅學者嚇，Adela Collins，佢俾我好多，即係佢唔係我真實嘅老師，但係佢其實係都花咗好多時間去幫我去睇論文啊，同埋俾指引啊，甚至畢咗業之後，佢都係一路好關心一個寂寂無名冇乜即係。我諗 benefit 嘅對佢嚟講，都係做咗好多真係好照顧同埋提攜嘅一啲嘅工作。所以喺嗰幾年裏邊，我自己學到嘅嘢唔係淨係喺知識上，而係發覺原來有好多個學者佢真係有一種即係我喺保羅神學裏邊講 modeling 係嘛，即係你要學校我正如我學校基督一樣。哇！我見到一啲咁出名嘅學者，佢真係關心一個唔知點，但係佢真係好即係久唔久會聲呢嘅人啊，即係佢會約我去食餐飯。即係呢啲係喺我喺崇基讀嘅時候一啲嘅幾大嘅得着嚟嘅嚇。咁嗯哼。崇基亦都有即係我諗特別係讀
博士嘅時候，好多嘅空間啦嚇，俾我去寫同埋參加國際嘅一啲對話，以至到呢一個歷程唔係純粹接收，而係真係好多 dialogue 嘅訓練咁樣。嗯哼。聽你頭先咁樣分享啦，發覺其實好多人身邊都係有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好似 mentor 咁樣嘅角色，或者唔止一係係個咁樣去幫助到我哋即係選擇我哋前邊嗰個道路。頭先聽你講呢一個學者啦，其實都諗起即係嗰個導師嗰個角色嘅重要性。嗯，咁不如分享下你通常喺神學院教書係教邊啲科目咧？咁同埋嗯。你研究嘅係咪有關係咧，定係冇關係？我喺神學院咧，大概可以分三個方向嘅書教課嘅。第一個咧，我又講下先，就係係基督教導論。咁基督教導論咧，我係好中意教呢一科，因為佢係教一啲中文大學非神學主修嘅 undergrad 嘅學生嘅嚇，係好你可能如果我唔知有冇出樣嘅，如果有出樣嘅弟兄姊妹咧，都會見到我樣已經開始笑，因為呢幾年大概我教咗呢一科接近8年嘅時間嚇，咁咧就。我唔知大家可唔可以想像喺一個公立大學裏邊，要學生 take credit 去讀聖經咧，係咪？其實你可能會想像都冇乜人讀㗎啦，係咪？咁但係呢8年我自己好感恩，就係神一路感動我用呢一科既係要去傳遞基督教嘅知識咧，但係亦都成為咗牧養呢幾年即係特別大學生嘅一個機會嚇。咁所以我好記得由我啱啱初開始教咧，應該係40個人報都唔夠嘅嚇。咁感恩就係呢幾年開始，由爆滿啊到 over 到今年有即係我已經收到75個學生去讀。咁呢一個科我係好用心，希望同學生又有知識上課堂上嘅交流，亦都係希望同佢哋有真實嘅私底下嘅交流啦嚇。咁所以我基本上呢一科每個星期都會約學生食飯啦，同佢哋即係了解佢哋生命嘅狀況啦。雖然唔係每一個都係基督徒嚟嘅，但係就好多都有興趣去認識基督教嘅嚇。咁另一個範疇嗯咧，就當然就係我嘅主項啦，即係新約聖經啦。咁我會教保羅書信啦，我會教一啲新約導論啦，咁裏邊接觸到好多神學生，有 part time 有全職嘅，咁其實都係好感恩見到每一個生命去好認真地去尋索信仰嚇。咁第三個範疇就真係我一啲所謂即係新嘅研究嘅向度。咁呢2年我特別開啲科咧，就包括係羅馬歷史與新約聖經啦咁我下學期會開一科咧，就我近排嘅研究嚟嘅，就係都係羅馬歷史，不過就會加多少少就係 material culture 一啲古蹟啊、coins 啊、一啲monument 啊，同我哋點樣認識聖經處境嘅關係，以至到我哋能夠用呢啲嘅資料咧去詮釋聖經嘅嚇。咁啊，大概嗯3個 area，我會主力去教嘅。嗯，哇，好，我覺得好 meaningful 啦，即係有可以 reach out to 嗰啲認識基督教嘅學生，同埋當佢哋認識你係個基督徒嘅時候，同埋你點樣去同佢哋食飯啊，spend time with them 啊，我諗對佢哋嚟講，諗都係好認識基督教嘅一個管道咁咯，好 meaningful 啊。係啊，係啊，咁我係啊，係啊，好開心㗎。其實我諗起我第一年嚟讀美國讀大學嗰時咧，我仲未係，信主嘅。咁我嗰間學校咧係基督教學校嚟嘅。哦，咁其實未信主，我哋要 require 去 take 嗰啲Christian 嗰啲 courses。如果你嗰陣時係做我老師咧，我諗我對成個聖經嘅睇法應該會唔同啦。OK，咁我而家transition 哦。到第二個階段啦吓。咁你最近出咗一本書叫做《Engaging New Institutional Economics and New Testament Studies》。咁我想問下，即係你寫呢本書嘅開始係點樣開始咧？同埋呢本書到底係講乜嘢咧？呢本書其實係我一個所謂 extension of 我嘅研究嘅，即係第二個階段啦。第一個階段就係我第一本 monograph 就集中用即係呢一套所謂新制度經濟嘅視角去睇羅馬嘅奴隸制度，然後去重讀腓利門書。咁呢一個係我第一個研究嘅階段。咁但係其實新制度經濟呢一個視角咧，又唔係淨係可以幫助我哋理解奴隸制度嘅。其實對整個羅馬帝國
其他範圍。咁近排可能好多頂尖開始聽到，其實羅馬帝國好複雜嘅，包括就係佢哋有恩主制啊，即係所謂 patron client 啊，或者 honor and shame 啊，其實佢唔係獨立嘅制度嚟。呢啲所謂羅馬帝國裏邊呢啲嘅 institution 其實互為之間係有好多嘅關係嚇，亦都同整個新帝國嚇，即係所謂 Roman Empire 啱啱初期即係成立嘅時候，佢哋所面對嘅政治嘅張力咧係好有關係嚇。咁所以我哋要真係明白，無論係即係最具體，可能啟示錄嘅好多隱喻嘅説法，到喺福音書裏邊，其實好直接地講好多路加福音嚇，好多講富有人嘅嚇，係馬太同馬可 double 以外再多少少嘅次數嘅嚇，即係佢關心到一個地步係我自己有第三，即係嚟緊寫緊一本書就係，即係其實佢關心嘅程度，佢係等同於將佢係咪能夠進天國呢一個咁重要嘅議題咧，係相提並論嘅嚇。咁所以 engaging new institution economics 係我希望對於一啲佢未必有經濟訓練嘅聖經學者，但係佢仍然能夠睇得到 appreciate 到經濟呢個 layer 嘅存在。聖經的確回應緊呢啲所謂經濟嘅視覺嚇，而呢啲經濟視覺係乜嘢呢？其實我係相信需要有人去澄清嘅，因為如果唔澄清咧，好多時候我哋好自然就好似我頭先開始咁講，一諗經濟一定係諗錢，同埋諗市場嚇，或者交易嚇，或者 coin 嚇嗰經濟，其他嗰啲唔係經濟嚇。但係其實就唔係咁表面咯嚇。咁我希望呢本書能夠幫助到新約聖經學者能夠 appreciate 到，其實喺個社會裏邊或者喺新約嘅處境嘅裏邊存在住更深層嘅經濟嘅 layer 啊，包括係我喺學術論文已經出版咗一本嗰本書，其中有一章咧就係講路加福音10章，我哋成日講嘅好撒瑪利亞人。其實嗰個故事裏邊，如果大家細心睇咧，佢嘅起始點，耶穌講好撒瑪利亞呢個比喻嘅時候，其實係回應緊嗰個律法師去問一個誰是我的鄰舍，我鄰舍喺邊啊嘅問題嘅嚇。咁簡單啲介紹咧，就係其實乜嘢叫做我嘅鄰舍喺邊咧？簡單講就係佢睇唔到鄰舍喺邊咯嚇。其實鄰舍有冇喺佢身邊咧？喺當時嘅貧窮嘅指數，大家可以好容易答到呢個問題，因為有90%嘅人都係揾朝唔得晚嘅。如果有個人問我嘅鄰舍喺邊咧，咁其實個問題就唔係真係鄰舍喺邊，而係點解佢睇唔到鄰舍嚇？咁跟住去到好撒瑪利亞嘅故事嘅時候，個比喻的確我哋喺個 textual 度係有 evidence 去證明，其實耶穌真正針對嘅問題就唔係佢鄰舍喺邊，因為佢真係冇答到呢個問題。但係佢真正答嘅係咩咧？就係嗰3個人行過嘅時候，由 Levi 啊到嗰個祭司，其實係好強調 articulate 佢哋看見，但係佢冇行動，直至到個撒瑪利亞人。都係 repeatingly 講看見，然後行動。所以我嘅用呢一個故事就去呈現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焦點，就係乜嘢令到人看不見我哋嘅鄰舍咧？咁同我哋嘅制度有冇關係嘅咧？咁我本書就開始去介紹咧，其實喺羅馬世界你生活咧，的確你係會看不見你嘅鄰舍，甚至你會覺得好自然啫嘛。咁佢哋係奴隸，咁點解要關心佢咧？佢哋貧窮係佢哋自己攞嚟嘅，咁等等嘅一啲價值觀，我希望能夠展現到俾新約嘅學者睇到。聖經裏邊有好多呢啲嘅 layer，亦都希望係能夠用簡單嘅言語幫到非主修經濟嘅學者都能夠 appreciate 到呢一個層面嚇。嗯，因為我覺得呢個角度視覺係好特別。我好奇啦，就係頭先你講係新制度經濟，咁係咪有個舊制度咧？係，其實應該咁講，就係新制度經濟咧，早期係有一個 institutional economic，即係佢冇新字啦嚇。咁當然佢自己就冇話自己舊嘅，但係嗰個係被即係obsolete 咗啦，可以咁講。就係喺發展嘅裏邊，佢有一啲 bug 咧，係覺得喺經濟學裏邊係唔能夠或者應該咁新瓶舊酒，佢都走唔出舊嘅嗰套嘅制度嘅裏邊嚇。咁所以新制度經濟佢的確喺經濟學當中係被認受。佢的確係既冇脫離到經濟學嘅大框架，但係佢亦都唔受舊嘅嗰套舊嘅，我哋通常形容係咩咧？就係新 New Classical Economics，新古典經濟咧，就係嗰個所謂即係兩套唔同嘅即係理論嚟嘅嚇。咁一般我哋唔澄清咧，我哋通常會習慣用咗新即係 New Classical Economics 或者 New Classical 嗰套理論，就係我頭先講可能諗錢啊。money 啊、market 啊呢啲概念咧，其實係傳統古典經濟學嗰套嘅前設嚟。
咁新制度嗯經濟就冇呢種嘅前設。喺書裏邊亦都係提及到就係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好長嘅 methodological 嘅 debate 嚇，就係究竟現代經濟學是否能夠應用喺古代嘅經濟咧嚇嗯嚇。咁佢其實一個好關鍵嘅位就係究竟早期討論咗好耐就係 market 存唔存在嚇。而我本書就去澄清就係其實我哋係唔需要理 market 存唔存在，因為當我哋用新嘅視覺，所謂新制度經濟嘅時候，個焦點就係放喺其實每一個嘅社會，每一個經濟系統，其實對你都 compose of 不同嘅 institutions 啊。咁呢一點其實好多人就比較容易接納，因為奴隸制度係一個 institutions，包括嗯埋 online exchange 都係一個 institutions。佢唔需要係一個 market form，但係其實佢本身就係一個 institutions。而呢啲 institution 亦都會決定 who is the winner and who's the loser。從呢個視角繼續去追尋咧，我哋就可以發現到原來奴隸制即係羅馬整個帝國係 compose of 不同形態嘅 institutions。然後嗯我希望能夠去呈現到呢啲 institution 點樣去影響人嘅價值觀。而聖經正正焦點就唔係 economic concern，聖經嘅焦點係呢啲 institution 帶嚟人嘅，正如頭先嗰個好撒瑪利人嘅故事一樣，即係佢令到人睇唔到，即係鄰舍就係聖經嘅 concern 嚟。嗯，係，拉撒路喺嗰個富人嘅門口咁耐都看不見佢，係嘛？我哋好嗯少問點解嘅嚇，我哋覺得係好似人選擇地就係咁樣咯，富有嘅人係咪咁樣咯？但係其實我覺得即係而家我做緊嘅研究就係、其實路加福音唔係淨係批評富人，佢真正嘅焦點喺好多嘅 keyword 裏邊，佢 articulate 嘅係透過佢嘅生活嘅日常，其實令到佢忽略咗去活出其實人本有嘅嗰種嘅關懷嘅心，嗰、個 compassion 嗰種嗯嘅好似耶穌一樣嘅慈心嚇。咁、我希望繼續我研究嘅時候，能夠再多少少呢方面嘅啟發啦。嗯，多謝你嘅分享啊！聽你講有關於呢個新制度嘅經濟，我又諗起其實當一個人活喺呢個制度裏邊，有時會盲咗，係嘛？即係睇唔到嘢，即係盲。係。咁，你覺得喺呢個過程當中，耶穌係嘗試做啲乜嘢咧？係咪？嘢㗎，其實我覺得嗱，如果我哋從呢個視角裏邊，耶穌點解要行動咧？係嘛？即係喺就算路加福音10章裏邊都係咁講㗎嘛。其實嗰個 dialogue 就係嗰個律法師去答晒所有嘅問題，耶穌話你答得啱嘅，跟住係講你這樣行就得永生。嗰個律法師先至有少少唔好老皮地去回應。咁喂，我都想做㗎，得不過我無論死喺邊啊咁。咁嗰度有排可以分享嘅，不過答翻嗰個問題，所以行動好緊要，唔係淨係你嘅。所以喺4個福音書裏邊，我有時都會分享問頂點嘅一個問題。其實如果我哋淨係單純即係略咗4福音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其實耶穌係示範緊一個 model 俾我哋去活出福音嘅內容嚇。而呢啲嘢唔係淨係即係全福音，耶穌示範緊一個好重要，譬如佢 compassion。佢差唔多係即係打破晒當時即係羅馬世界好多嘅標籤㗎嘛，包括富人嘅標籤嚇，即係咪稅吏就係壞人咧？耶穌都係咁講，唔係嘅嚇，佢仍然係可以回轉嘅嚇。駱駝穿過針眼嚇係好難，但係在上帝嘅國沒有難成嘅事嚇，即係難嘅，因為我哋都係活在一個好真實嘅制度裏邊嚇。我哋都係啦，神學院都唔係一件即係天堂嚟噶嘛，我哋都面對緊唔同嘅制度嘅即係影響我哋喺大學嘅裏邊，咁所以我覺得耶穌嘅新教正正俾我哋聽，其實活在制度當中咧，唔係淨係 intellectual 嘅教導可以 break 呢啲嘅即係影響，係一定要我哋活出呢種嘅生命咧，令到人睇到，喂，你教緊嘅嘢同你活嘅嘢係一齊嘅喎，甚至我個人仍然係希望我做緊一樣咁嘅嘢，所以點解我喺神院教緊書嘅時候，有時我都會分享俾弟兄姊妹聽，點解會做咁多好似好前線或者好似好冇唔係啲研究嘢嚟嘅喎嚇，例如咩music project 啊，或者其實我喺香港一路做緊一啲好細型嘅，就希望學習到耶穌示範緊嘅嘢啦嚇。我哋要教，嗯我哋要研究，但係同時間我希望喺生命裏邊。我都係呈現緊我所教嘅內容，咁我覺得嗯，係我從聖經裏邊學到嘅真理咯。我覺得好難得啊，因為唔係好多學者係會實踐呢一方面，係咪？所以我覺得即係你係個好好嘅見證。
我頭先聽你講咧，我都有另一個問題，就係有關於呢個 slavery 啊，即係呢個奴隸嘅呢個制度。嗯嗯，咁喺新教育裏邊都係 assume 呢個制度就係嗰度啦。但係喺而家呢個社會裏邊，其實用美國做例子啦，其實好似啲黑人咧曾經係奴隸啦，佢哋就好 offensive 啊對呢個 concept。咁其實每一次去香港咧，我都會見到，譬如星期日啊，喺啲公園裏邊啊，好多啲菲傭啊、印傭啊咁樣樣，佢哋算唔算係都係奴係。隸咧？即係我哋見到咁樣唔有階層嘅咁樣嘅分別，唔知道你呢個新制度經濟點樣去睇呢啲事？係，我第一本 monograph 就嘗試將，因為 slavery 咧個吊詭性就係佢好似係你名義上叫做先至係 slave 嘅嚇。我用第一個首先嘅例子就係、就算喺羅馬世界好得意嘅，即係嗰啲奴隸被釋放之後被釋放，咁我哋就有時好容易以為佢已經唔係奴隸啦，因為佢被釋放咗啦嘛，係嘛？但係其實你從另一個角度咧，其實佢冇被釋放到嘅，因為咧喺羅馬嘅法律裏邊，你繼續要 work under 個 same employer 你仍然係要為同一個老細打工。然後如果你係個老細唔滿意你，佢係有法律可以將你 re-enslave 嘅喎嚇。咁呢個例子俾我哋睇到咧，所謂是否 slavery 咧，其實就唔在於佢名義上係咪叫 slave 嘅，而係佢有一定程度上一啲嘅 essential quality 嚇。咁我自己喺嗰個 monograph 裏邊就嘗試去即係呈現呢啲嘅 即係呢啲 quality 係包括係乜嘢？第一個就係 dependence。即係你基本上係冇能力去自我獨立嘅嚇。第二個就係你係被 exploit 嘅嚇。第三個咧，其實係整個社會制度裏邊係充滿咗 manipulation 嘅嚇。咁呢個當然今日冇時間去詳述啦嚇。咁但係大概我想分享嘅就係從新制度經濟裏邊，我哋會睇到個現代嘅制度同古代嘅有名義嘅奴隸制度其實有相當大嘅共通性嘅嚇。就算喺香港嘅資本主義世界裏邊，係啊，你係冇，你冇人會叫你做奴隸嘅，但係有好多人都會自發覺我活像奴隸個原因就係我連辭工嘅自由都冇嘅，因為我已經可能有層樓嚇，跟住我要做嘅嘢亦都唔係我完全我想做，甚至喺呢啲 work contract 嘅當中，有好多不明文，但係其實係被 exploit 嘅地方喺權力嘅制度嘅存在嘅裏邊。其實呢啲如果我哋細心去窺探咧嚇，即係所謂從新制度經濟裏邊提醒我哋要望嘅就係呢啲合約當中。又或者呢啲喺呢個制度當中嘅時候，人與人嘅關係嚇，究竟係有冇好微妙，或者係一個已經存在住好大嘅 dependence 甚至我哋已經活在一個表面係自由，但係其實喺制度當中你已經失去咗某啲程度嘅自由嘅時候，我哋可以發現其實我哋現代嘅奴隸制度都係即係周圍都係嚇，再唔好講。即係去到菲傭呢一啲，佢越離鄉別井係嘛，即係佢住喺你屋企嘅裏邊嚇，你嘅面色佢要睇晒嘅嚇，嗰啲係冇明文可以規定老闆唔可以俾即係嗰啲菲傭面色嘅，但係大家就喺度一日日就係睇緊呢啲嘅面色而做人，亦都係充滿咗好多壓迫同埋即係同樣地嘅 exploitation 啦嚇，所以從呢啲角度裏邊。我會覺得現代資本主義制度裏邊仍然存在住即係 slavery nature 嘅關係係明顯嘅，我覺得嚇。嗯，咁你覺得你呢本書嘅貢獻係喺邊度呢？一路寫嘅裏邊，我第一個希望帶嚟嘅貢獻就係個 awareness，即係新約嘅學者，因為過去都幾容易就經濟 marginal 嘅，其實有嚇，咪又係成日講嚟講啲 coins 跟住就係嗰啲錢財富都會講嘅，但係我自己仍然深信咧，如果從新制度經濟嘅視角裏邊，我哋會更加睇到聖經 address 緊嘅問題，同歷史嘅處境同埋現代嘅 relevance 其實好大嘅，我希望。能夠幫到學者睇到呢一種關係性，即係 awareness 嘅幫助啦。第二就係 method 嘅幫助，因為你要睇到我都明嘅，因為我5、6年由畢咗業到即係呢10年啦，接近畢咗業到而家去好多學術嘅會議，我都發現每一次都要由零去澄清究竟即係所謂 method 開始，即係點解 relevance，然後去到 how to use it。咁但係呢一點，我覺得我希望即係好 naive 咁講，我能夠帶嚟咗一種嘅向導，就係如果我想去睇，我有本書可以 start with 知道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嘅 method 我係可以 step by step 地去揾到呢一個所謂 economic layer 或者我喺本書裏邊用嘅一個 term 叫 institutional layer。
究竟喺歷史當中係點樣揾出嚟嘅咧嚇？如果我有興趣嘅話，咁我點樣去揾到當時羅馬世界裏邊呢個所謂 institutional layer 咧？以至到我哋可以即係 relate to 唔同學者所 interest 嘅個 text 嚇，同呢個 institutional layer 有咩關係咧嚇？第三，希望當然就係我自己最大嘅 concern，即係其實聖經的確對於好 specifically 貧窮嘅議題嘅關注啦嚇，咁所以我第三即係我而家寫嘅一本書就會係再 end from 頭先嗰本書嘅去集中係。嗯，多謝你嘅分享啊！當我諗起呢個制度嘅時候，其實我係諗起呢個一個 order，即係一個秩序啦，或嗯者係咁嗯讓人可以嗯嗯喺裏邊咁樣去嗯生活。咁其實我覺得你嗰個貢獻，嗰個 integration，或者用呢個新制度經濟嘅 lens 去睇新約本身已經係一個貢獻咯。咁我都好奇想問，嗯嗯。就係其實有冇一個理想嘅制度呢？如果有個理想嘅制度，會係點樣樣呢？我覺得喺新約教導裏邊，似乎因為任何制度咧，其實佢唔能夠將人嘅罪性抽走嘅嚇。嗯即係我自己唔覺得我哋嘅 hope 係喺人嘅制度嘅裏邊嘅嚇。但係有冇一個 better institution 肯定係有嘅嚇。人嘅 hope ultimate hope 一定係喺上帝嘅國嗰度，所以路加福音裏邊係講緊神嘅國係同人嘅制度一種對立嘅嚇。即係特別係最關鍵就係譬如。即係貧窮嘅人有福了，跟住好特別嘅，路加係講天國是他們的噶嘛，即係佢唔係講嗯緊，即係包括喺馬太福音都係，即係佢嗰個對比唔係話啊，即係你，我哋有時會覺得窮嘅對立就係富有啦，係嘛？但喺路加福音唔係嘅，窮嘅 answer 係天國嘅嚇，你哀傷嘅，你可能係講緊你可以得到安慰嘅，你即係，但係貧窮就唔係呢種所謂地上嘅嗰個 polar 嘅對比嚟嘅嚇。即係而我自己對於制度本身覺得有佢價值，唔係代表佢係本身係可以成為人 ultimate 嘅 hope。但係作為基督徒在地上嘅使命，我哋仍然係應該要對我哋有限嘅空間能夠即係提供一個更公義、更加有愛嘅制度嚇，讓嗯即係活在地上嘅人，佢仍然有得選擇啦嚇。咁其中一個我喺香港 involve 嘅群體係，譬如叫做社企嘅群體啦，亦都係即係商業嘅世界嚟嘅。但係佢哋又係有一班基督徒，佢哋其實好有心，希望喺商業嘅運作嘅世界裏邊去呈現基督嘅愛。咁我自己好支持佢哋嘅活動嘅原因就係佢哋係一個好嘅例子，就係商業應該係最大競爭嚇，亦都係最市儈嘅地方嚟嘅。你又唔能夠唔競爭嘅喎，因為你開間鋪頭淨係講愛，你執得嘅咯喎，係嘛？但係你又要有個門面，你又要有宣傳，你又要有好嘅質素嘅食物，又要有好嘅質素嘅，但係同時間愛嘅呈現係點咧？咁呢一班社企嘅弟兄姊妹，我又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榜樣啦嚇。咁所以on and off 都有幫佢哋做一啲信仰嘅反思啊，或者係一啲會議裏邊去提供一啲信仰嘅角度。呢啲嘅層面，我覺得都反映一方面制度唔會係 ultimate 嘅 hope，但係亦都唔代表冇 hope 嚇。我哋仍然嗯係有使命嘅喺現在嘅制度當中。當然最後一定係講緊天國成為我哋生命嗯即係最 final 嘅嗰個 hope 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嗯，明白。所以地上嘅制度冇可能係完美嘅，咁我哋就因為呢個地上邊嘅制度嘅唔完美，我哋嘅盼望係喺天上邊嗰係個天國係嗰個制係度。係係。啊，我覺得好有係咯，好 insightful 咯，我覺得。咁喺你寫作過程當中，有冇咩喜樂啊，或者係掙扎咧？有啊，我覺得我就呢本就未真係寫嘅，不過我呢排成日都同好多弟兄姊妹分享啦。我好想寫本書叫做《Footnote Jesus》嘅，即係我哋做學者咧就成日要 footnote 其他 scholar 係嘛，但係咧嗯哼，其實神喺我自己寫作嘅過程當中，好多時候有恩典出現，包括誒、呃我希望弟兄姊妹唔會覺得哇咁兒戲，其實一啲都唔兒戲嘅。不過好多時候我哋遇到好多知識嘅困難嘅時候，或者一啲矛盾位啊，你諗唔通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時可能會以為我哋真係單純用即係用理性去解決啦。我成日都分享俾我嘅學生同弟兄姊妹聽，其實我係好多時候係祈禱，喺祈禱裏面我係會通咗嘅嚇。咁呢樣嘢係好真實，但係我 footnote 唔到落去本書度嘅。咁所以咧，嗯我好想
去分享俾弟兄姊妹聽，其實intellectual 嘅尋索同信仰嘅信心唔係矛盾，甚至喺我嘅裏邊嘅，其實係一路上主一路引領住嚇，包括我今日能夠有呢個研究嘅向度，其實真係唔係我自己突然間哇有個咩 great plan 去諗出嚟嘅，係神一路一路引領啊！有天使啦，頭先我提過 Adela Collins 係我嘅一個好大嘅天使。喺 SBL 一個好似好學術嘅會議裏邊，我又遇到一班好好嘅學者嚇，一路好提攜我。佢哋做 social rhetorical interpretation 個 founder Ron Robbins 我第一次仲係學生身份嘅時候，中咗入去佢哋一個 private section 佢哋又冇趕我走喎，咁啊接納我喺度，又問下我做乜，跟住我話我做 econ，佢哋我其實都流晒汗，我話做 econ，其實我完全冇任何嘅框架住嘅，佢哋就好 interesting，就仲邀請我下年去分享咁樣。咁我覺得係一件好 amazing 嘅歷程嚟嘅嚇。咁上個星期又收到一個對我嚟講係即係神蹟般嘅邀請啦，即係呢本書出現咗，唔係扮謙虛，即係我唔係啲咩世界學者嚟嘅嚇。即係我覺得出咗本書對我嚟講已經係神蹟嚟嘅。跟住有人睇我又覺得好感恩嘅。跟住有人睇完之後，佢哋會開會話，喂，邀請你下年去 SBL 度有個 section 去 review 本書。哇！我覺得係。即係對我即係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嘅咧嚇？我又唔係投稿喎，甚至冇任何嘅資訊話俾佢聽，我出咗呢本書，係佢哋真係唔知點樣知道嘅時候，即係我唯有係感恩神係一路帶領，亦都可能係呢個過程裏邊佢俾我好多嘅感動。我自己一路寫嘅時候好寂寞㗎，我諗即係 Chloe 都會明白。即係好多時候你寫緊一啲嘢嘅時候，你可能覺得係你自己先至咁睇嘅啫，究竟說唔說服到人㗎嚇？但係 turn out 原來有人認同，當然喺個 review panel 唔一定係個個認同，可能有好多 challenge 都唔出奇。但係至少佢哋覺得值得去攞嚟討論，我已經覺得係一種恩典啦嚇。嗯所以都幾雀躍㗎呢個歷程嘅裏邊。As long as 我哋即係忘記使命，唔忘記我即係去做老師嘅角色，唔係單純去知識嘅傳遞，而係有生命嘅見證，亦都係真係希望將上帝嘅道去自嘅。明我都係一路係我自己喜樂嘅來源嚟嘅嚇。嗯，因為聽你分享都可以感受到你嗰個 passion 啦，即係熱情啦，對你所做嘅同埋對你所信嘅。咁我相信當你對神嘅心同埋即係有心活出嗰個信仰嘅時候，神會俾好多機會你咁樣去發揮你嘅恩慈咁樣樣。我而家想講嘅咧就一邊聽你講咧，我一邊喺度諗就係因為我係舊約嘅人啦。咁你呢個方法新制度經濟，我喺度諗點樣去用喺舊約嗰度咧？咁當然你可以分享啦，但係我突然間諗起咧，就係其實可以喺嗰個舊約嘅律法裏邊會睇到嗰個制度唔同嘅制度，去用呢個視角咁樣去研究呢啲咯。echo 嘅，因為好多即係我就真係唔係舊約嘅人啦，講係即係好多人都會問究竟舊約嘅處境係咪可以幫到我？即係我感覺應該係幫到一定嘅 area 係即係可以即係澄清到，因為其實最關鍵嘅係佢幫我哋睇到喺唔同嘅制約裏邊咧對人嘅價值與行為嘅一啲嘅影響。而當我哋能夠即係嘗試進入呢啲嘅關係嘅當中嘅時候，其實佢通常係幫我哋睇到一啲 deeper layer，而本身嘅個 text 係未必係直接顯示到呢啲嘅狀態，但係其實係你有咗呢一種嘅即係處境嘅分析嘅時候，你又會發現個 text 嘅 rhetoric 咧好多時候都係能夠聯繫得到嚇。咁希望有一日能夠有呢一種嘅交流即係喺舊約嘅世界裏邊。係啊，that will be wonderful。咁我哋而家 transition 到第三個環節啦，咁呢個環節比較輕鬆啲。我唔想問下，就係你點樣平衡你嘅生活咧？知道你有寫書啦，又幫助啲窮人啦，又 involve 喺其他唔同嘅 project，又教書，你係咯，點樣平衡你嘅生活？我都成日俾人問呢個問題。我自己覺得有兩個向度係好緊要，第一個就係 priority 啦，第二個就係 energy。嘅時候，其實佢哋會嘅生命嘅，但係佢睇唔到，其實有好多我做緊嘅嘢，其實係反而係令我更加有 energy 去做嘢嘅嚇。即係我係 receive 嘅，唔係
嚇。咁所以好多我覺得呢個 priority 同埋energy 嘅問題就係其實你表現到我做緊，譬如我有時同啲人分享啊，我每堂都要同學生去食飯，佢哋會覺得哇你好得閒咩嚇？你唔使做文咩？我話唔係喎，同學生食飯好開心嘅喎，乜你會覺得好攰嘅咩？我咁係攰嘅嗱，食完飯我都會瞓一陣嘅，但我自己會覺得作為一個老師，如果我唔同學生交流，其實我覺得我會失去咗個 energy 嘅 source 啊嚇。嗯第二就係、譬如我去服侍教會咁樣啦嚇，我即係基本上我有機會都會去大小教會去講道嚇。特別 prioritize 細教會去講道，個原因就係我覺得當我嘅生命能夠去被上帝用喺有需要嘅地方嘅時候，我覺得我自己好被激勵，就唔係淨係用有限嘅時間去做有限嘅嘢嘅。我自己覺得平衡咧係應該問緊點樣擴大我哋 energy 去做更多嘅嘢，就唔反而係我自己喺呢幾年學到嘅功夫咯嚇。咁嗯咁我覺得能夠活出上帝一路呼召緊你嘅嘢嘅時候咧，係我自己咁多咁 so far 去到呢一刻啦，我自己好真實，我問自己我開唔開心咧嚇，唔好問自己攰唔攰先，問自己開唔開心。我覺得我真係會好快會答開心喎嚇。我係無論我教書，我去教會講道，我而家喺一啲國際嘅 connection 裏邊同一啲人嘅交流，我感恩就係我仍然係保持到一種喜樂嘅心去做咯嚇。咁喜樂嘅心唔止良藥啦，佢仲係即係真係一個好大嘅 energy source 咯。嗯咁當然做好具體地啦，即係生活上我係都幾健康嘅。嗯我係 keep 住有運動嘅嚇，我覺得緊要嘅嚇，即係呢個係即係真嗯係，因為其實喺認真讀書之前，我差唔多做即係運動喺中學嘅時候都打得好投入嘅，咁所以我一路都有一種運動嘅即係血喺我生命嘅當中嘅嚇。嗯哼家庭關係啦，咁我自己覺得其實我如果真係要我排，我家庭係排第一嘅嚇。同太太啊，同仔女啊，我自己嘅原生家庭啊，咁我自己係唔即係好重要嘅，令到我成個人係可以係一個好穩妥嘅處境嘅裏邊，唔係淨係做緊事工，而係我係仍然活在一種 embraced 嘅，即係有愛去 embrace 嘅一種嘅時空嘅裏邊嚇。咁我諗嗯真係呢幾樣嘢係我自己會捉得緊嘅嘢咯嚇。至於中間有時會甩嗯。漏啊，就係俾人追 deadline 啊嗰啲就大家只要努力啲就會過到噶啦。呀，多謝你嘅分享啊！咁下一個問題咧，就係想問下你而家研究緊啲乜嘢咧，同埋未來一啲寫作嘅計劃啊？係嚟緊，我會即係有個 project 就係 extend，即係由我本書 Engaging New Institutional Economics 嗰度會 extend 去到對整個路加福音嘅貧窮議題，或者對 wealth motive 嚇，即係呢個所謂財富議題咧一個整全嘅 exegesis 嚇。咁因為我原本嗰本書只係一個 section 去作一個簡介，即係所謂 NIE 點樣幫我哋睇到多少少路加福音一啲，咁我希望整全少少。去將羅馬帝國唔同嘅 institution 點樣製造呢個貧窮嘅即係狀況啦嚇，或者富有人點樣獲得財富背後嘅好多嘅 institutions 帶嚟對人嘅價值嘅影響啦。我希望做一個整全嘅研究，然後放翻入去整個路加福音裏書就能夠即係完整地去呈現到路加嘅神學同呢一個所謂羅馬帝國 wealth motive 嘅一種嘅對話嚇。咁亦都希望能夠呢本書能夠 extend 多少少去到，咁佢對我哋現今21世紀即係我當我好有錢啦，或者好貧窮啦，究竟路加福音同我哋有咩説話咧？有咩教導咧？有啲咩 ethical teaching 係我哋可以實踐嘅咧？咁呢個都希望嗰本書能夠做到呢個工作。嗯，好啊，聽起上嚟好 exciting 啊！咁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對於神學生啊，或者有興趣進入神學研究嘅人，你會有啲咩鼓勵啦，或者係勸勉啦？我琴日先至開咗個 Zoom，就係去同啲有興趣讀神學嘅人分享嘅嚇。咁咧就我會仍然係使命一定行先嘅，因為神學本身可以好闊，亦都有時候係好空泛嘅一個概念嚟嘅嚇。你點解要讀？同埋你喺呢個路徑當中有好多聲音會出現嘅嚇。有啲聲音係 discouraging 嘅，有啲聲音係 encouraging 嘅，有啲聲音係會拉你去到某啲方向。
而乜嘢係令到我哋能夠保持到嗰份嘅力量同 passion 咧？就係即係唔好忘記係聖經始終係我諗係讀神學嘅核心啦嚇。有好多學説嘅，學説都唔係壞嘅，但係我哋要分開學説同神嘅話語，其實有時候係有距離嘅嚇。有啲學説幫助到我哋澄清我哋活在嘅世界當中一啲嘅即係謊言啦嚇，但係唔好將學説變成真理咯嚇。即係呢個我近年更加越嚟越發覺，讀神學嘅人有時會被一啲學説吸引咗，多過對神嘅話語嘅着緊。呢個係我覺得即係希望勉勵到，如果你要進入神學嘅話咧，唔係唔讀其他理論嘅。但係即係我自己可能因為可能同 Chloe 有啲近，即係我哋都係做聖經研究嘅。聖經係蘊藏住即係好豐富嘅真理喺裏邊，係等待我哋去尋索同埋揭示俾呢個世代人聽，就唔係用世界嘅知識去解嗰個聖經嚇。咁我唔知我咁樣講得清唔清楚，但係我唔係反對，即係我都用緊好多咩 NIE 嘅理論啦。但係我經常澄清，我唔係用 NIE 去釋經嘅嚇，我係用 NIE 去幫我哋理解聖經嘅處境，然後幫我哋去認識聖經嘅真理嚇。所以係聖經行先嘅嚇，而唔係理論行先嘅。咁呢個係我希望都鼓勵到將會入到神學院嘅人，或者嚟緊計劃去神學院嘅人，去一種嘅心態咯。Yeah，actually 我好同意咯，即係聖經係神學嘅一個根基啦，咁所以係嗰個核心啦，亦都係信仰個核心，所以好開心啊，今日同你傾偈，係啊，所以 同埋 Chloe 係咪你第一本書就係始於神噶嘛？係嘛？係啊係咪第一係啊本書嚟嘅？係啊，第一係啊，本，所以始於神就係我係啊，睇阿 Chloe 老師嘅第一本書，好嗯哼，好重要啊！我哋嘅神學係始於神嚇，唔係始於係世界嘅知識。係啊，同意啊，100% 贊成。咁多謝你嘅分享啦，同埋我諗對我印象最深嘅就係你願意即係唔單止係用時間功夫咁樣喺研究神嘅話語，並且係活出嚟嗰一點，因為唔係好多學者會咁樣樣做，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寶貴。咁都希望神祝福你各方面嘅侍奉啦，亦都係再次喺唔同嘅黑暗嘅地方咁樣去為神發光啦。係，多謝 Chloe 嘅 OK，分享，好開心今日係，thank you thank you。OK，好。拜。